跳啊鬼叫咁樣好 high 咁。應該會。我希望我要尖叫。係。咁會唔會話上台會唔會摸佢啊咁樣？應該會。應該會，希望可以有呢個機會㗎。係。好似爭取緊。最近兩位啦，有咩工作？我啱啱拍完部戲啦，咁等緊上咯。咁我就籌備緊我自己嘅品牌，所以我呢排就係忙緊我搞緊我嘅運動服牌子啦。咁電影啊劇集方面有冇話接到好嘅嘢未啊？而家暫時未啊，但係嚟緊會有嘢開嘅，要嚟緊6月度會開，咁但係啱啱完咗一部咯，變咗5月係靜少少，同埋我而家做直播多咗。我其實都係想試翻多啲唔同嘅嘢啦 ，pick up 翻啦，因為我前排有過咗一段時間嘅冷河期啊，所以我嚟緊就會搞我自己嘅品牌啦，同埋我會做多啲更多打碟嘅活動。好。